時日飛逝，我哋終於嚟到中六啦。經過呢2年嘅相處，我哋亦都發展出一套屬於自己嘅相處模式。至於同學之間，一定有愛互助。好，汪文軒，咁所以千堆雪運用咗乜嘢嘅修辭手法先？借語啊嘛。你歐神就答得非常好啦。唔好講啦，你抽廁所。好，馬俊偉，咁你明唔明啲乜？我哋班仲非常勤奮好學。馬俊偉，咁你明唔明點解會係借語啊？後人權，瞓覺未啊？更加唔需要提嘅就係我哋模範嘅 C3，我哋每次默書同小測都全力以赴，對得住天地嘅良心。始終讀書係我哋本分嚟啊嘛。咁我哋論人論下論君子默到第7次啦，大家默完未啫？默完啦，0分啫嘛。你有默完未啊？會勁你少少咁啦。點啊？搞掂未啊？仲軒？差唔多。喂，攞本咁嘅書出嚟咧，3人喎，攞送出嚟喎，搞錯啊！不得不提，仲有我哋永遠準時，唔會欠交功課，我哋仲會互相學習，因為3人行則必有我師。晴呢個咪有功課啊？有啊。咩嚟㗎？真㗎？你做咩？未啊，咪借俾我參考一下。有功課咩？有啊。係啊，你未做啊？都未啊。咁但係未做，罰到出下喎。係咯。咁一齊抄。快啲！我哋班每日都充滿住歡聲笑語、甜言蜜語㗎。如果要用一段片嚟概括我哋嘅友誼，咁應該就係呢段啦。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，在絕殺時候只好勢利。誰想講運氣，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。在最壞時候必須悲喜，在決裂時候彼此妒忌。無非人生道理，原本無心。呢個 DSE 倒數就係我哋班主任 Miss 張日日 murmur 嘅事，而且不知不覺之間都已經得返141日啦。而我哋班都有特殊嘅方法同態度去應對 DSE。力拔沙鞋氣蓋世，時不離係追不逝。雲天，好耐冇見，歐神，好耐冇見。不過我都係希望你叫翻我做歐世添好啲，冇問題㗎歐神。多謝你，雲天。唔好客氣啊，文世。依家 Miss 張有一個重要嘅交俾你，只不過係中文攞5星星啫。而家 Miss 張肯講呢個嘢啦咩？終於都肯揾我啦咩？雲天 ，Miss 張竟然將咁重要嘅任務交託俾你，應該交俾我哋啊嘛！你癲咗啊？你試下開槍，我一槍打爆佢個頭！我當佢自己廢咗啦，我唔想連一都冇啊！為咗成績，朋友都冇得做，用支槍對住10幾年嘅朋友，10幾年嘅感情，都係冇晒，我哋唔該。咁你對我哋班有咩想講啊？咁我係從中午嗰時加入5C班嘅，咁我就覺得呢一班嘅同學都相親相愛、和睦相處啦。咁班際嘅氣氛十分之良好啦，好熱鬧啦。咁讀書氣氛都相當之好嘅。不如你講下你對我哋班嘅印象啦。我覺得大家都非常有愛啦，同埋一齊互相幫助，同埋個氣氛都非常之好。咁你咧？好開心，中4到而家大家一齊參加各項唔同嘅活動啦，同埋學校旅行之類啲活動。歲月如歌，無謂溫習功課，其實抄下功課先至對得住自己咯。被人揭發錯我得罪
結果被老師捉咗。其實我係冤枉喎，有流堂咯，仲有邊個結果？旁邊啲女仔經過喺度偷笑我。今日係補課第一日。其實心頭根本期望靚女望我有夢想手。那戇居三個。